Hello，大家好，我係 Old Connect 嘅查查，佢係 Old Connect 嘅 Shirley 老師。我哋前排做咗一個好特別嘅療程喎。係啦，我哋嗰個經驗其實應該咁講，我哋個體驗點解要話俾你哋聽？係因為以前嘅人咧，真係冇咁複雜㗎。我哋嘅爸爸，我哋嘅爸爸媽媽，個爸爸嘅媽媽，個爸爸嘅媽媽，即係我哋嘅老祖宗，可能就喺一條村裡面，就係咁樣一世㗎啦。佢哋嘅人物，佢哋嘅關係，我哋有陣時睇粵語殘片都覺得好複雜，係咪？但係我哋依家嘅人會點啊？會 travel 啦，會去探險啦，會去其他嘅，可能我哋去朝聖之旅啦，係咪？我哋會成日去一啲嘅古蹟裡面咯。但係你哋有冇諗過，我哋人有用幾多唔同嘅層次或者物質或者嗰啲嘅意識組合而成，先成為一個嘅你啊？我哋成日都講咩叫業力，係咪啊？業力就係喺佛教裡面就講就係所有你生命嘅記錄。你做過嘅嘢，而呢個生命就係累生累世嘅，係不息嘅。即使嗰個生命就唔係你呢一生 only，係咪啊？即係講緊你嘅大本，呢個本質係累生累世咁經驗好多嘢，而就一路咁樣去記載。好啦，你經歷過幾多個盛事？你陳李張和何可能我都做過嘅喎。冇錯，你經歷過。人成為人哋嘅爸爸、人哋嘅媽媽、別人嘅子女，定係你做過高官、做過皇帝、做過妓女、做過乞衣？你出過家、修過行，定還是你試過普度眾生？又或者你會唔會做過一啲大奸大惡嘅？你做過啲乜嘢？哇！全部都可能一一咁印記晒喺你嘅 DNA 又或者我上一世做過西藏人，我做過外星球嘅，係咪啊？我做過埃及嘅，我可能亦都同埃及有一啲好深嘅瓜葛。所以好多人去完旅行咧，特別連結嗰笪地方，或者去完旅行翻嚟，成神化咗，唔同咗成個人，係啊。有啲係好嘅，唔同。我去執翻我啲碎片翻嚟，但係的而且確有啲人去到嗰個地方，連結咗一啲佢過去唔好嘅片段。好咯，今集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原來我哋嘅 DNA 裏面印記咗咁多累生累世嘅，而呢啲嘅累生累世嘅記憶，佢隨時會同你對準一啲可能係你嘅冤親債主，可能係你累生累世嘅祖先，可能係你累生累世你自己唔同嘅記憶，你嘅碎片。嗰啲嘅有我哋俗稱叫好，亦都有啲叫做唔好嘅。咩叫唔好啊？好啦，我哋有冇啲祖先係安寧㗎？梗係有啦，係咪啊？我哋有啲祖先係安寧嘅，所以佢會保佑啊，係嘛？保佑啲後人係咪啊？咁我哋都有啲祖先係因為佢做人嘅時候已經點啊？有啲脾氣咧，有啲性格啦，冇乜福報啦。我好記得我嗰陣時曾經做過一個案，就係佢嚟到嘅時候，我見到佢嘅太嫲唔知太嫲唔肯去投胎，因為佢知道投胎要六畜。咁佢唔肯投胎，咁佢就會黏住佢嘅後人。咁跟住呢一個案，我就話你嘅太嫲唔肯投胎，佢黏住你。咁點啊？執着心嚟嘅喎，阿老人家係一個執着心喎，你明唔明啊？我又曾經做過一個案，就係佢係朋友介紹嘅，我未見過佢嘅。嚟到嘅時候，我見佢同我講佢牙痛，跟住我就幫佢去牙嗰度做清理。我見到佢媽咪，跟住我幫佢媽咪做傳話嘅時候，我話點解你媽咪臨走嗰陣時候講嘢冇辦法講流暢嘅言語表達，跟住佢就話佢媽咪係咩唔記得咗係舌癌定係我唔記得咗係即係總之口腔呢度嘅癌症，所以講唔到嘢。而佢阿媽因為臨終見唔到佢一面，冇辦法同佢溝通，又好掛心個女又好牽掛住個阿媽，最終佢阿媽住咗落佢隻牙度。咁我想話俾大家聽，我哋暫且概括佢叫做不安寧或者不安祖先。
呢個不安寧，我哋未必一定要講係好差，或者佢要攞嚟去令到你周身痛。其實佢哋本身原先唔係嘅，係因為佢知道佢同你可以有對應，而呢個對應就等於我哋一個砌圖咁樣。你呢個砌圖你缺失乜嘢，佢就要同你對上啦。即係舉個例子，呢個寶寶何小姐係需要被愛嘅。佢需要一種滋養，佢需要一種關懷。佢祖先可能就對應咗呢一種頻率。哇！呢個後人啱啊，啱我杯茶。我同佢個課題一樣，攝咗落去，一齊經歷，一齊經歷，甚至乎呢種嘅經歷，久而久之，佢會點啊？令到你呢一種嘅特性強化咗，因為佢有你有，一加一等於3，冇錯。甚至乎當你去旅行。你去埃及，你對應翻你當時係一種好憤怒，你係做祭司嘅頻率。如果你嗰個缺口同你對應，你而家係唔覺意咁樣，本身你嘅特性就可能你委屈啦，你唔夠自信啦，因為唔夠自信，你就想令到自己更加自信啦。跟住咧就因為你過去嘅唔夠自信，你而家想吸引一啲自信嘅，你就吸引呢個操控㗎啦，霸道㗎啦，要展現自己㗎啦。對應上，一對應上之後，你就開始點啊？操控啦，ego 爆棚啦，係咪？自我感覺良好啦，有自己冇其他人啦，唯我獨尊啦，係咪啊？跟然之後批判啦，否定其他人啦，即使佢會令到你嗰啲特性強化再強化，甚至乎亦都有一啲嘅狀態就係。本身你隻腳已經本身天仙不足，唔係先天不足，就係你隻腳本身係可能係柔弱啲㗎啦，有缺口㗎啦。個祖先佢又曾經點啊？跌破咗隻腳啦，跛咗㗎啦，或者佢係可能撞有裂痕啦，或者佢死亡關車禍事。佢見到你隻腳個你係有個缺口喺裡面，你個缺口係乜嘢啊？你冇辦法穩定自己啦，你探索緊自己生命，但係你唔知你是誰啦，係咪？我哋成日講身心靈嘅人，係啦，我係邊個？到底係邊個？跟住佢就點啊？哇！呢個啱我杯茶，你啱啱就行過羅馬帝國，佢就喺嗰度等緊。咦？呢個曾經係我個後人，所以我哋。種種唔同嘅世代，我哋咁多嘅生咁多嘅世，佢點啊？揾你對上咗，因為頭先有講嘅就係佢對你好牽掛，佢又或者佢本身好唔安寧，佢冇辦法投胎成為一個好嘅下一生，佢驚，佢就揾對應，係咪？有啲就係你自找嘅，你去嗰度執翻啲頻率翻嚟，你以為嗰個頻率係幫你，但係佢幫你放大咗，你以為你由委屈嘅變咗自大係一定好嗎？係咪啊？咁所以我講咁多例子，當你嘅身體你點啊？你一個又一個咁樣，哇！佢喺你身上，你唔知住得幾安樂啊？你有齊佢嘅特性，有齊佢嘅兼備，佢冇嘅你冇，佢有嘅你有，咁點啊？你就會越嚟越疲累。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即使。佢係咪你嘅冤親債主？係咪你不安寧嘅祖先？都係喎。佢就會黏住你。咁呢啲你係需要做儀式將佢掹翻出嚟。如果唔係，你會點啊？就好似頭先我講啦，你喺度放大你嗰啲頻率。又或者有一啲家族嘅遺傳病，都可能會，又會去咗我嗰度。冇錯，因為我哋有陣時，其實喺好多系統，我哋有陣時會諗啊，我係咪？幫呢個家族想去平衡一啲嘢，呢個係其中一個學説。同時有啲唔安寧嘅祖先，佢真係會點啊？原來你出生你本身就係呢個 DNA，呢個就係 DNA 個裡面個碼啊嘛。你本身就係嗰個遺傳，你就係爭啲啲。咁然之後佢點啊？哇！係你啦，係你啊咁樣。咁所以呢啲係需要做一啲嘅平衡。好咯，呢個其中一樣嘢啫喎。咁因為依家。我哋咪成日講平行宇宙啊，唔同維度啊，係咪啊？其實淨喺地球裡面，你有幾多個維度啊？我哋3維世界，螞蟻係2維嘅，4維度嘅朋友仔，5維度更加高嘅神明7維度、9維度、13維度，哇！好多唔同嘅維度，有甚至乎我哋想講 ET 啊、外星球啊，係咪啊？我哋 channel 好多嘢，係咪咁多個唔同維度嘅都係好嘅？
係咪啊？梗有一啲佢哋嘅諗法，而佢哋亦都有一啲大家唔同嘅使命，有啲需要攞嚟破壞，有啲係需要嚟拯救。因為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就係講緊點解有引力同斥力啊？整個宇宙都充滿引力同斥力，即是好壞對錯是非黑白，就係充滿住呢個世界，充滿呢個宇宙。就係我哋要經驗嘅嘢，而所以好多呢啲咁樣嘅思想行為一路咁樣，原來不斷咁樣干擾緊我哋。而呢種干擾，當你一個冇意識地，我哋又俾嗰啲依附住，可能會係一隻隻或者蜘蛛網站。但係當我哋有陣時，我哋自己有呢個情緒，我哋有冇一啲？我成日講信念系統。舉個例子。曾經莎莎講過就係佢曾經喺一個關係裡面，佢好想決意咁樣離開，佢就寫封信。但係佢未寫過封信之前，佢係點啊？佢諗住忍唔講，忍唔講，就一路都係點啊？將自己屈住。而呢種屈住，當佢有一日佢諗住蝕 Q 彈咯，寫晒出嚟啦，反正我掟㗎啦，走㗎啦，佢寫晒出嚟。呢個係咪佢嘅釋懷啊？呢個係佢釋懷。但係我哋好多時，我哋係冇辦法做呢樣嘢嘅，因為我哋好怕走出我哋嘅 comfort zone。呢個舒適圈，我哋係好怕㗎。所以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前一輪有一個送外賣嘅人，即係有個小朋友走咗。我唔去評論呢件事啱定錯，但係佢嘅太太係被打、被虐待。而呢個男人係坐完監再出嚟，呢個女士都係要跟翻去。然之後個小朋友就最終係因為被虐待，可能因為經常打嘛，而咁細嘅小朋友幾歲就走咗。我唔知呢段片出到街嘅時候，究竟呢個新聞究竟判咗未？你有冇諗過呢個未婚懷孕嘅母親被打，睇住個老公未結婚坐監出翻嚟，佢虐待你啊！但係點解出嚟都仲係要同翻佢埋一齊？因為佢哋怕，佢哋怕要選擇，怕要為自己去重新揾一條新嘅路。佢哋好恐懼，然之後佢寧願繼續咁樣。所以要走出人嘅舒適圈係一啲都唔容易。我哋人，你諗下嗰種嘅恐懼，我哋會點啊？我哋一絲絲咁一路委屈。有冇聽過你起初可能咳？就一啲好清嘅痰，你咳到耐咗，嗰啲係好結嘅痰。我哋嘅情緒都係咁樣，我哋會一路咁樣累積，而喺裏面火燒嗰種嘅焦躁，佢會越嚟越結。能量層面同一樣。當我好多嘅諗法，我就會一路由表面一路沉壓抑、濃稠、燒滾，再結，就會一盆清水一路煮到變咗點啊？好似漿糊咁樣結撻撻。而呢啲嘅能量情緒，如果你喺出面喺外邊嘅空間，你吸引一個頭先我講啦，嗰個祖先點啊？佢又係執着嘅，佢又係點啊？好大嘅 ego 嘅，佢以前就好中意操控嘅。你呢刻其實你又係覺得自己好委屈，你唔夠膽表達，你又好想揾一個，好想令到自己激發有一種嘅自信同人嘅講，又想表現自己，想有一個我話到事，我就係憤怒嘅。以前冇脾氣，你想點啊？展現自己呢個能量一對，嗰個濃稠度捆綁咗，打咗個結。哇！呢個你知唔知幾難清理出嚟？所以我同莎莎經驗咗一個就係，即係好幸福。我哋有啲嘅福氣，我哋可以經驗到被去做呢一個咁美麗嘅清理。同時我想話俾大家聽，清咗之後係咪一勞永逸？因為我哋有啲不安寧嘅祖先住入去，我哋都曾經去詛咒自己。我哋有好多嘅嘢一路清一路清，清完出嚟，其實我哋都需要去做修行。點解啊？頭先我講嗰種濃稠嘅情緒，你咪今日清完，第日會冇噶啦？唔會啦，係咪啊？因為我哋慣性咗嘛啲 pattern。我哋會慣性咗唔出聲，如果慣性咗忍唔住要即刻爆，係咪啊？我哋或者慣性中意好細心咁樣捉人哋錯處，我哋又或者我哋慣性中意我一定要你去讚賞我，你唔讚賞我你就唔愛我。我哋係咪好多諗法啦？係咪啊？咁而呢啲就係我哋都要透過我哋修行嗰種修整我哋嘅身言行，慢慢去轉念，
覺察、吸光、療愈、平衡，然之後透過外來嘅啲方法去療愈自己。所以呢個療愈療程我哋經驗咗之後，你嘅感覺係點㗎？我覺得我輕鬆咗，同埋其實好得意，我都有邀請我80幾歲嘅爸爸都做咗同一個療程。佢係太神奇啦，實在係做完之後，佢落咗街再上翻嚟，本身當日佢嘅情緒係好差、好唔開心，但係上翻嚟係笑晒。自此之後到今天，佢都係好平和啊個人。哇！係啊，所以有陣時即係因為我哋知道阿世伯係住咗好多嘢裡面，甚至乎佢係住到即係我哋嗰幾日一路帶個邊個係 number one 啊？邊個最多能量？邊個最多愛內能？係啦，不安寧祖先啊，即係好多我哋數隻數，即係有啲去到幾十隻啊，百幾隻，你哋唔好覺得誇張。係你諗唔到，而嗰啲嘅濃稠度係一路掹，你會見到嗰種掹嘅都掹唔完，掹嘅都掹唔完嗰種嘅狀態。所以想同大家講係，無論你學緊咩身心靈嘅唔同工具，有陣時我哋都要問翻自己，我哋有冇個內我自我覺察？因為當我好執着奢求要改變自己，我有幾用力，又或者我去一啲靈修嘅經驗，唔係嗰啲旅程，我有幾渴望執翻嘅嘢，同時我有幾害怕經驗一啲嘢，而呢啲好想同好驚都會點啊？令到我哋點啊？重新對準一啲過去我哋失落嘅，咁而呢啲你冇帶住覺察嘅時候，你將佢無意識咁放大咗，裡面係繼續燒繼續滾，哇！羅宋湯啊，好多字母嘅羅宋湯結塔塔啊，所以我哋嚟個總結，我哋嘅生命依家係可以好複雜性，可以。啲人成日話做人係冇辦法，依家冇辦法嗰啲叫自身度外係咪啊？因為我哋真係一個共同社會，如果越嚟越多人可以能夠去學習內觀自己、平衡自己，又去做清理，每當唔同嘅清理，譬如我哋頭先講，我哋經驗咗一個好靚，因為我哋有一個好好嘅師傅。我哋可以得到一個為我哋着想、貢獻喺我哋生命，去幫助我哋一個迅速嘅轉化、療愈、抽取。同時，我哋平時我哋嘅念經，有冇記得我講？我喺上海嗰個妹妹，佢嘅父母兩性唔平衡，我叫佢用個石榴石，我叫佢攞住石榴石之後去念觀世音菩薩嘅佛名號，即使我哋都可以揾一個我哋想愛嘅傳承幫我哋。即使平時你自己嘅做功課，而呢個做功課你可以念經，可以念一啲佛名號，又或者去吸光，或者你做一啲內我轉化嘅工具，唔係淨係帶一條水晶鏈就幫到你，係咪啊？甚至乎我哋可以做一啲叫解冤釋結，去平衡自己，盡量令到自己嗰啲嘅點啊負荷更加減得輕盈，因為我自己好明顯，我睇到有嚟我哋平時到場度做解冤釋結嘅人，佢哋要夾硬再去，因為有一啲係唔願被邀請出嚟嘅，要用強暴嘅鬧佢出嚟嘅，冤親債主，或者祖先不安寧祖先喺嗰個療程裡面係少啲嘅。因為你有做啊，你平時有做多少少你要做嘅嘢，咁變咗你要再喺後面強行掹出嚟嘅係少啲嘅，即使有啲都係等緊機會被邀請出嚟。咩叫被邀請出嚟？因為我已經自己冇辦法幫自己做清理，我係有人去幫我做清理嘅時候，原來我裡面自身夠光，師傅幫我做係咪更加快速啊？係咪啊？甚至乎有啲人有清開覺察自己情緒，再被清理嘅時候又輕盈啲嘅喎。所以有好多唔同嘅工具都係一一幫緊我哋，冇話邊個好邊個唔好。同時我哋都係繼續要去為自己負責任，好冇？好啦，拜拜。